分享嘅小故事，一個好出名寫哲學嘅一個作家 Ryan Holiday，佢曾經寫完佢第一本書之後，佢喺佢海外嘅分享會就分享到，其實佢寫完呢本書之後咧，其實佢都好擔心個銷量係點㗎，但佢下一秒即刻意識到，都 remind 住自己嘅就係、其實本書咧好唔好賣咧，佢係控制唔到㗎。咁所以，與其用呢個時間去擔心本書好唔好賣咧，不如將佢嘅 energy 同埋 focus 喺一啲佢專注到嘅地方上邊，佢控制到嘅地方上邊，就係下一本書嘅過程啦。因為咁樣咧，先唔會嘥咗而家呢當下呢個 moment 嘅時間。咁喺呢度咧，我哋都明白多咗。如果將結果導向設定目標嘅人咧，其實好多陣時都比較容易沮喪，同埋將佢哋嘅快樂同埋成功喺度壓住咗喺嗰一啲佢哋根本上唔可以完全控制到嘅嘢上面。咁所以正確同埋長定立目標嘅方法咧，應該係 process oriented 嘅，係一個過程導向。即係我哋應該 set 個目標係 focus 係專注喺嗰一啲我哋可以控制到嘅過程入邊，即係我哋嘅 input。咁就例如咧，你今年嘅目標你係想減10磅嘅，而你個目標咧，你唔應該 set 減10磅嘅，可能每個禮拜去運動3次。而你見唔見到分別啊 ？Process oriented goal 咧，就係全部都係你可以100% 控制到嘅嘢。例如你控制唔到嗰間公司會唔會請你，但係你可以控制到你到底 send 幾多份 CV 出去，你 approach 幾多間公司。而更加緊要嘅係咧，當你持之以恆不斷 focus 喺佢嘅 input 嘅時候，你 keep 住 constantly 去到 solve 咧，個 result 自然就會出現。咁如果